呢啲係啲乜嘢咧？玻璃，藍色呢啲係咪玻璃嚟嘅？玻璃。嗯哼。kidney 媽咪啊！腎臟、好煩啊！腰果或者咁咪真係腎咯。太陽同埋月亮。嚇邊度？乜鬼？呢啲呢個似唔似個腎啊？嚇！蛋白石啊！閃閃石。哇！咩金沙嗰個鐵蟹啊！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！嚟㗎，真係㗎，係啊！你屋企下？哇！辟邪物喎，辟邪物，我咩辟邪？哦，係好多邪物啊！我想買俾我啲 friend 做手信。真係皇帝啊！辟邪，你係咪八婆仔嚟㗎？係啊，咪就係我係八婆嚟㗎，係。哎呀，笑死人啊50蚊，要咩辟邪唔係喎物啫？ ，50蚊喎啲貴。唔係，有冇啲可以一次過抌晒俾我對 friend？哇！呢個閃閃令啊！最邪嗰個，最邪嗰個係我哋成功出世。青龍白虎，所以我想辟邪物我都。金石啊！因為賣水晶啊！係啊！ Hello，老公。有咩中意啊？嗰啲哎，揸住先。眼鏡鏈啊，呢個要嚟綁住嗰啲眼個老鏡啊，花眼鏡。係咯，哇，老公睇下，嗯哦，蓮花，嗯蓮花，嗯，呢啲好多都有喎。之前睇咩都，呢哎呀，綠色，啲係水晶定玻璃啊？玻璃咯。我估係玻璃就我唔知啊，冇寫，因為呢度係玻璃店入邊係咩？仍然係玻璃咯。雪之妖精，咁呢個係妖精，精靈好唔好聽啲咧？後生中意啊嘛。燈。